魷魚絲啊，咁咧佢一包咧就有3隻口味嘅。我唔識得睇啲泡菜文啊，咁總之就係食啦嚇，佢寫住食字，食字，咁啊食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咧入邊係有啲咩嘅咧？首先咧，就會有3種口味嘅，有一種咧就係麥飯石，唔知咩嚟？麥飯石燒味，燒烤味。開啊！係啊！麥飯石燒烤味，一種咧就係奶油味。一種咧都係燒烤味，咁我哋咧就即場咧試俾大家。咁一包入邊咧有50g 嘅呢個魷魚片，咁咧就係呢一個啦，3層直送。跌咗，好開心！我係洗咗手㗎，我試下先。我試下呢個奶油先，好香喎！真係咧，人哋燒魷魚嗰啲味，有得食嘅。你好少做奶有得食嘅。啲奶油味真係好似出邊嗰啲甜甜地，但係都韌地嘅，即係真係魷魚嗰啲咧有咬口嗰啲，甜甜地。咁咪大家你哋可以留言嘅嚇，你哋覺得唔知咩，總之你想留言就得。我而家食緊呢個咧係燒烤味，好味啊，夠味啊！我應該都好滿足啦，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一次食唔到一包。中間嗰個係咩味話？燒烤味。嗱呢一個咧係石頭咩話？麥飯石燒烤味。真係好嘢味。我覺得係特登由冇味，即係唔係話冇味，係甜味。甜味去到燒烤，係。即係呢個我未試啊。辣味好味，大辣。我煮緊先，辣咯呢個，我中意啊。嗱，總之咧加埋咧一包咧有50g，150g 嘅嚇。有3種口味。3種口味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做緊呢個團購價咧係5蚊一包。5蚊？係啊，5蚊一包係好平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嗱，今日咧其實有啲貨咧我哋係有現貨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想有啲現貨俾大家睇下啦，亦都我哋特登即係在場即刻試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仔咧，佢哋真係想買嘅話咧，可以現貨俾大家買。然之後如果真係唔夠啦，咁我哋先再做團購咯。但係全部都係9月頭就會到㗎啦，因為都幾快翻貨嘅。5蚊包即係5蚊。係啊，5蚊啊，5蚊一包嚇。嗱number 係 G0201，G0201 5蚊一包。呢個好味。我覺得個辣味唔係話非常辣。係啊，但係好嘢味啊！好嘢味，係啦。咁咧，呢個好味，keep 住食唔停咯。大家想唔想試下？聽日可以嚟燒咗咧，俾大家試下。我驚我食晒。5蚊包其實抵嘅。抵啊！梗係，雖然你見到好似細細包，但係真心如果你講緊5蚊50g嘅話，其實係抵嘅。睇劇係 OK 嘅。咁所以如果朋友仔你而家即刻落單嘅話咧，就打翻 G0201，有啦 ，Karen 話要落 G0201，乘翻你嗰個數量啊嚇，乘翻數量啊，一包咁樣嘅。好多人要啊！到期咧係2025年嘅12月2號啊，2025年嘅12月啊，有排你食啊，咪有排你擺啊。好，你要寫住先啊。我諗緊啊，因為多人一落就落4包。但係我哋一冇晒現貨咧，截單咧就要訂。我哋而家有18包現貨，唔包呢包，呢包係試食嘅，唔計落去嘅。係嘅。18包。濃縮我哋繼續食啊！好好味。我可唔可以唔寫之後我喺度食嘢咧？唔得，我餵嘢。好啦，我要計下條數先。真好味呢個真好味。啊，仲有仲幾包啊？7包剩，7、8、9，仲有7包剩，10、11，仲有7包剩，我冇計錯。係咪啊？係啊。18包我哋5蚊包。咦唔係喎，17包喎。減花包先。喂，等開始有啲人。好啦，截單啦！未止，係咪啊？未止，唔好嚇我。
嗱，即刻有現貨嚇！今日而家訂嘅話咧，可以聽日就上嚟攞啊嚇！咁咧就已經可以食啦。我發現呢張紙係唔夠我寫嘅。哇！我好中意呢一個辣，因為我唔食得辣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辣係 OK。你有幾多貨話？哇！我覺得可以食貨啊！可以同食嘅。17包。17包。我諗要折啊，差唔多。夠啊！ 1、2、3、4、8、10。我考緊我數啊，仲有2包定啫。大2包定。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仲有2包定好。好啦，我哋停一停先喂。想同你攞走佢啊？係啊。咁佢點會食第二樣？開心喎！你食多陣先啦，你食多2條先啦俾你。冇得食啊！好唔開心。一陣間聽日啲人走上嚟食晒佢，咪好唔開心咯？我會。OK。再訂咯。擺個屁股後面先。嚇！唔好擺屁股啊！你陣放屁點算？你捉埋咗佢啊！佢唔俾我食。好啦，跟住我係要試呢個。呢個咧，其實咧我唔知道咧可唔可以入㗎。咁咧，因為但我報關係有報道嘅，咁佢俾我入喎。咁啊就係呢一個好出名嘅草莓乾，韓國嘅草莓乾。咁點解佢咁喺度？仲有啲人喺度抽獎啊！係咩？你可唔可以俾佢抽獎？咁點解咁出名咧？因為咧佢呢一個咧係真係用成粒嘅士多啤梨咧去整嘅，同埋咧韓國都好出名咧，士多啤梨好甜噶嘛。我咧就偷步食咗，因為忍唔住，因為真係好想試。咁咧，我都而家試俾大家睇啦嚇，你當我未食過啦，我俾你試下。我要食啊！唔係呢一個咧，要食嘅時候咧，大家要我哋唔好講嘢，因為咧你咬落去咧，係咬落去，好難咬，好脆因為我冇咩，我唔係熟女。係聽到，但係好好味呢個草莓乾，同埋咧係好甜。好似咧，即係食緊咧韓國嗰啲士多啤梨咁樣。咁佢一包咧有阿菲啲話係啊，好正啊，係好味嘅又一包咧有160 gram， 160 gram。咁咧我唔知道有幾多粒啊吓，咁我粗略估計咧10、20、30粒到啦，30粒到啦，好好味。呢個真係咧又健康。做咩？同埋咧，佢標榜咧係冇加糖啊嚇，即係就咁乾啊嚇，佢咁樣即係一粒士多啤梨啊，原粒，佢有冇士多啤梨核喺入邊啊？有喎，你見到啊？真係有埋士多啤梨嗰啲一粒粒喺嗰啲咪核嚟啊？上邊咧嗰啲係啦 seed 啦喺度喎，好味啊！香到啊，好香喎！大家聽唔聽到我咬緊嘅聲？阿菲啲話小心啊！啃親啲牙肉，咬親啲牙肉啊！係啊係好脆啊！我小朋友都好中意。嗱呢個12蚊，160 gram， 得2包咋嚇？嗱唔計呢包，呢包係 demo 嚟嘅，得2包。唔係因為我驚佢唔入得啊嘛，咁所以試咗先啊嘛，起碼到時如果佢抽起嘅話，我都唔使蝕咁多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嗰個得2包。但係咧，如果嗱又係辣朋友仔，我呢個1包大家俾試食嘅。如果呢幾日佢上嚟嘅話咧，你可以試，好味真係呢個草莓乾。因為咧我有試過加拿大啲草莓乾㗎，但係通常咧佢片㗎嘛，片到好薄咁樣一片片㗎嘛。但係咧好少見到一個成粒。你覺得可唔可以擺落去啲水度？好味㗎！我唔知你試下咯。我試下，我哋先得試下。我睇佢可唔可以即係咧？擺落去試過擺落去水度咧，當係好似嗰啲花茶咁樣咧。我冇試過，我亦都冇問過韓國嗰啲。係咯，我唔知，因為佢乾㗎嘛。嗱，我試啦，咁你叫我試就。我唔知喎。威手唔知啊！喂，咦？仲有啲乜？原來你仲有啲乜嘢話要試添啊？有人sorry 已經開始落緊訂啦，係咪得2包？得2包。 sorry 唔緊要，OK 可以訂嘅。 OK 可以訂嘅。你話俾人聽。但係佢唔腍喎。
我試下先。我哋太興奮啦喺度，得唔得？係咪有冇味啊？冇啊！差啲水噴啊！冇味，即係呢個唔成功嘅。唔係，但係開始見到佢淋啦，你睇下，你望下。係咯。哎呀，佢咧。咁我咪就話我可以擺落去，出嚟俾大家，擺落去啲茶度咯，即係嗰啲咧花茶咧，係啊好興有嗰啲嘅。喂，但係我想畢翻出嚟俾大家睇，佢開始軟啦，佢軟咗之後咧係真係一粒士多啤梨咁樣嘅喎，所以證明呢粒係真嘅。只不過冇味係因為佢本身你都話攞支牙籤，因為佢冇加添糖，係啊，所以得翻係冇嗰啲糖味咯。但係佢成粒咧好似士多啤梨咁樣，哎呀！但係我冇牙籤，你撳咪攞支牙籤嘅。好啊。但係冇味，擺落個水嗰度咧冇味，再試下飲下先啊。不如咁啦。你夾住個筷子，好尷尬呢件事。幾好啊！嗱，我夾翻出嚟俾大家睇。點啊？喂，淋嘅喎，真係。士多啤梨。你要攞埋個兜，攞個紙巾先，咁樣。俾人哋望下，比較好啲。嗱，即係如果浸，我唔知點解要浸水，但係真係嗱浸咗水係咁樣嘅，係真係一粒好似士多啤梨咁樣樣試下。所以我覺得係可以擺落花茶嗰啲咧，水果茶。我覺得好犀利啊！我覺得唔同咧，就係咧，你冇咗個面咧，嗰啲阿飛啲話擺落去 yogurt 度啊，yogurt 係好味啊！浸咗之後咧，食咧，佢叫你唔好玩啦，佢話要脆食嘅。咩啊？唔好玩嘅。佢話唔好玩啦，係要脆食嘅。哦，係咩？但係都幾好味。我覺得係可以試嘅。阿二玲喺度笑緊我哋啊。係啊，唔緊要，唔好意思。我哋就係變諧星㗎啦，真係搞笑啊！其實係我比較真心好食，好味。呢個士多啤梨乾得2包咋吓？係咪有人訂咗？有啊，敷咗啦，冇啦。咁啊要再加啦吓，擺住喺我度先啦。好啦，喂嗱，跟住呢盒，其實咧依盒嘢咧，講真啦，即係周街都有得賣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一個禮盒裝係好靚嘅，同埋好亞位啊，所以咧我買咗。初頭我諗過咧不如好似送禮咧，好似好得體啊，係咪？咁佢就一盒咧有一盒有5包嘅，咁啊有5種味啦。有種咖喱啦，有個 corn soup、cream soup， 朱古力鮮檸我覺得會好難食。Honey butter， 咁咧，我喺韓國咧好多次咧，我哋喺 Olive Young 咧都有買過嘅。咁我最中意食咧就係佢嗰個粟米味，同埋個 cream 味，好似有食過咖喱，唔記得咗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咧即刻開箱俾大家試。咁咧其實我知道咧 supermarket 而家賣緊咧，好似3個9.99啊，係咪啊？最平我唔知道，大家報一報個價嚟聽，好似3個9.99定2個2.99，兩個9.99。唔知使唔使俾稅嘅而家買啲食物唔使俾稅？你又想啦？係咩？俾一半稅啊？唔係5% 稅。咁我哋咧嗱都會攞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咧每一包咧60 gram， 每一包係60 gram。我冇手啦。好，5包嗱5種口味嗱，每一包係60 gram。咁我哋又試下咯喎。可以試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太好啦！係特登我哋要試，哎呀對唔住，我哋要試咗俾意見啊嘛，係咪？咦？有 corn 呢個係好好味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嘅，我食過㗎。喂，朱古力我麻麻地。我之前咧呢度未有得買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有買過翻嚟嘅。好啦，我而家試 corn 啊！阿 Florence 咧記唔記得阿 Florence 同我哋去旅行咧，佢都買咗好多俾佢啲小朋友。有人問係 what is that 喎？佢唔記得咗講嘅，係啊，呢個係 bagel 嚟嘅。佢話就話係 bagel 啦嚇，但係其實咧佢係好似一個多士咁樣樣餅乾。點解冇教剪？唔使啦，唔係啊，我搣得太衰啦。我個人手殘。咁我而家咧拆緊一包就 honey butter。我嚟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好香啊！呢個聞落去已經好香，唔知你聞唔聞到啦？
聞到？你咪即係我哋唔做聞唔到做啊！鞋，你聞唔做鞋到？先，唔做鞋先睇下。喂，嗱，咪住，我而家試咗呢個俾大家睇先。哇！好味㗎，真係好味。嗱，呢個 honey butter。喂，你食咗出嚟都係啊！好味啊！佢咧質感咧係多士汁㗎，質感我覺得是。喂，我覺得咧多士餅乾質感。呢一個咧 corn soup 咧，我覺得可以擺落去粟米湯度浸啊嘛，但係已經好夠味咯。唔係浸啊，撈嚟一齊食啊，即係會覺得好味啲。Honey butter 就真係好，我覺得蜜糖味多過牛油味。咩叫做啊？呢個話咩 ？Really 5D 啊？5D 咩嚟㗎？唔知喎，5D 係咩啊你想講咩啊？5D 係咩？唔知咩快啲啊？快啲！嗰個食呢個 corn 真係好味啊，因為 corn。Karen 話一定聞到啦，你聞到啊？好犀利！呢個真係超好味啊！呢個粟米係我至愛啊！粟米又 OK 喎。係啊。Honey butter。你試 cream 啊？唔好話你試呢個啊，呢個我唔食㗎。鮮啊咪最憎食鮮啊咪。好憎食鮮啊！好啦，而家試呢個 cream。忌廉你最憎湯。你最憎食 cinnamon，但係我最憎食係朱古力喎。係啊，但我好中意食朱古力。多謝。How much is one box 啊？再講多次啊！未講價錢啊，試緊俾大家睇。好味啊，忌廉！我中意食啊，好甜啊。因為我流晒口水啊！好味啊，呢個好好味。其實個朱古力 cinnamon 我食唔到啊。我都唔會食㗎，因為有 cinnamon。唔係喎，但係我覺得冇乜喎。係咩？真係？信唔信你？我攞落口先，因為我成個口都係粟米味。嗯。點咧？我試下啦。唔係，我覺得係朱古力好重啊。我冇敏感嘅，不過有咩？真係有咩？唔係啊，我覺得冇啊，因為個朱古力好重喎個味，重過個 cinnamon 啊，所以我 feel 唔到有 cinnamon，我感覺唔到。佢嘅朱古力味係重啲嘅，但係都有cinnamon味咯。你使唔使濾啊？唔使。你唔食得 cinnamon 啫，唔等於要濾嘅。我唔係唔食得，我係唔中意食佢陣味嘅。但係佢嘅朱古力味係好重嘅。係。都可以試下。呢個又可以擺落去咩喎？我呢個甜啊，甜咗啲咯，有少少。喂，佢又可以擺落去嗰啲咧，mocha 嗰啲咧嘢飲度啊！我唔知咩都係擺落水喎。咩事啊？你咩都要浸軟佢。你冇牙。冇啊。咖喱 butter，嗱我哋試埋個咖喱 butter 俾大家。大家好似睇唔到我哋啦，係咪啊？唔係，我要飲飲水先，因為我想整走啲味先，因為我試唔到。即係呢啲咧，睇緊咖喱 butter 唔係好睇戲嘅時候咧，去試咧，即係唔係試。好快食晒一包啊！睇戲嘅時候喺度睇電視嘅時候咧就可以。但係咧嗱，真心啊嚇，一包咧佢唔係少卡路里啊，260個卡路里啊，唔好諗啦，不過食咗就。佢未講價錢啊，仲係未講價錢啊？後好好味，我覺得真係值得。不過我中意食蒜頭，唔係加檸好啲喎。我覺得唔夠味啊，可能我啱啱食咗個朱古力啊。咁樣。咁好啦，box set，我而家再講多次先，可唔可以答我出邊而家買幾多錢啊？有啊2個9毫半啊！咁使唔使俾稅㗎？要喎。5%啊！可唔可以計下2個9毫半乘以？而家幾多稅啊？我已經冇睇稅嘅感覺啦，已經冇感覺。喂，稅係幾多啊？而家？我驚個稅啊！我好驚一陣間計錯數俾人哋啊，會鬧。咁我哋有現貨，得7盒現貨，7盒現貨。喂，咁咧我而家都諗緊會唔會訂，因為咧佢其實好牙位啊，佢嗰個 box，咁咧有少少好，係啊7%啦，我當。即係有少少我覺得好牙位，但係真心靚嘅，即係佢咁樣個一個 box 咁。佢呢度賣3個1咯，3個1，3個2咯，3個2咯。
OK， 咁我哋而家將呢個價錢除以5啊，都平啲嘅。嗱，我哋咧一個 box 咧而家咧係14蚊，我哋冇稅㗎，我哋冇稅嘅14蚊，唔係冇稅啊，包咗稅14蚊5包，連埋呢個 box 7箱。嗱，如果要落單嘅話咧，朋友仔咧就要買，即係唔係平好多，但係真心因為佢個運費好貴，佢好下位啊，咁所以咧只係可以做到最盡嘅，都平過 supermarket。幾多話？再講一次。14蚊14，好抵啊！G0203 14蚊5包，咁咧連埋呢一個 box set 嘅，係啊，即係可以去送禮喎。係啦，可以嘅。呢個 box 都幾重㗎，其實佢加埋咧嗱，本身咧佢就幾多 gram 啊一包？我覺得小朋友會中意嘅。一包係190 gram， 但係咧佢個呢一個咧唔係190 gram， 乜嘢？幾多 gram？ 60 gram 一包啦，係咪？咁5包即係幾多？6乘以5即係300啦。佢個箱啊加埋啊要400幾 gram， 即係話你要一包我知啊，咁所以咧好貴。咁好啦，14蚊一個 box。阿 Man 咯，嗱我哋得7個 box 啫。咁咧呢一個 box 咧諗緊做唔做團購啊嚇？因為都係重啊，因為唔係話真係可以平到好多俾大家咧，咁所以好似做嚟冇乜意思。咁我哋照樣做咗呢7個 box 先。點啊你？食緊樣？佢妒忌我食嘢啊！試下。我真係好中意個 corn 啊！因為我好中意飲粟米湯，佢真係咧似日本嗰啲粟米湯咧嗰啲味道。所以我咪就話擺落去粟米湯就 O K 咯。唔使飲佢咯，唔係啊，即係咧飽肚啲啊，即係可以，人哋係當係一個 lunch 咁樣啊嘛。係啊 ，cream 好味啊都好味。 ，cream soup 好味，呢個好味。我冇食 lunch 冇食 dinner， 所以呢個啱啱好。好啦，我哋擺翻落去啦，係嘛？哦，又要拎走啲嘢食，就一路做一路食。擺翻落去，不如擺喺度啦，冇啦。會做俾大家。哦，係咩？Sorry 啊嚇，唔好意思，大家。好味啊！好味啊個 corn soup。Karen 你唔好撳啦，我雖然喺度狂食啫。唔係，大家如果第日咧想做呢一個零食直播嘅話咧，你俾多啲 like 我啦。我呢包擺喺度啦，遮下呢啲位先。哦係啊，咁俾多包你遮啦。第日如果有零食直播再有，然之後大家想上嚟一齊玩 ，OK 啊？佢攞走我嘅魷魚。做咩啊？你想食咩？佢話唔好再食啦。好味，好難得直播有得食嘢。哎呀，我要寫你名添。有啲人我試過有睇直播咧食盤菜，我心諗唔係喎，幾好喎，好誇張。幾好喎。好啦，大家記得繼續寫呢個名。係啦，我哋繼續寫名咧，抽獎。做咩你？信手啱啦，你話我點解你個邊？好啦，我已經寫緊名啦，唔好意思，係。好，夠咗7箱未啊？咩7箱啊？截單啊，7箱。未啊未。